係，大家好啊！At Home Design Tommy 啊，咁咧嚟緊咧5月29號咧就有家居展啦，咁我哋都有參展嘅。咁我哋今日去講一講啦，咁啊點解家居展會特別平咧？啲優惠個原因咧其實好簡單嘅啫，因為咧我哋喺5月尾啦會做呢個家居展，咁啊 suppose 咧我哋 focus 嗰啲客人咧大多數都係喺個6月份啦、7月、8月、9月，大概係呢幾個月份裝修嘅客人。咁當呢一個月份裝修嘅客人咧，好多時咧都係集中喺幾個屋苑裡面嘅。OK， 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可以將啲資源咧完全集合喺裡面啦。咁咧就會慳咗一啲人工啦，同埋就算做家私嘅時間咧，我哋亦都可以好集中啊，亦都會慳到一個成本㗎。咁我自己預計啦，喺個家居展嗰度咧，其實咧嗰個做一啲好平價家私嘅公司咧，其實會湧現出嚟嘅。咁但係咧，我就會講講啦。其實好平價家私嗰啲咧，其實有啲咩問題咧？就係佢哋可以點樣去慳到成本咧？就係喺個板材啊，喺啲材料嗰度可以慳到成本，包括係一啲五金嘅膠啦，包括係一啲板材。咁嗰啲板材咧，大多數咧都係佢哋會用一啲蔗渣板去做嘅。咁啊，我哋咧就因為我哋唔係去做到最平嘅路線嚟嘅，但係我哋係性價比最高嘅一間嚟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全部咧都係用翻一啲細心嘅夾板去做翻啦。咁啊，確保翻個質素嘅。因為如果用一啲蔗渣板去做啦，其實佢嘅承重冇咁好嘅，好容易用咗一段時間就會攣啦，同埋擠重嘢落去都會有危險嘅。咁啊，既然上到嚟啦，咁我哋咧順便啦去 check 埋一啲家私嘅情況啦，睇下會唔會有嘢出錯，或者嗰啲成個 quality 係唔係合格嘅。咁我哋先講咗呢一做嘢先啦。咁啊，其實個單位咧裏面咧喺呢一個位置咧，其實咧就係一個窗台位嚟嘅。咁我哋會覆多次尺啦，會睇一睇呢啲尺寸係咪啱啦，以防咧成個家私去到單位嘅時間，原來有啲些少尺寸嘅偏差，咁就大鑊啦。咁我哋會對一對呢啲嘢啦，同埋成個外觀啦，其實係咪就係我哋同個客夾咗想要嘅嘢啦？咁咧仲有一啲嘢位咧，我覺得我哋都要去 check 埋嘅。咁就係除咗啱啱話佢個外觀之餘啦，咁我哋會 check 埋佢啲內籠位啦。等於咩位咧？呢一啲位置啦，其實係咪揀咗一啲相同嘅顏色啦？呢啲我哋都會重新對多一次嘅。咁我哋會睇埋啦，呢一啲 detail 位咧，其實做得好唔好啦？舉個例，會唔會有界手啊？佢會唔會黐得唔好啊？會甩啊？咁呢啲嘢我哋都會再重新睇一次嘅。咁啱啱講咗有一個點啦，其實係即係好值得再同大家講一講啊。舉一個例，呢一件板咧，其實到時候咧裝完之後咧，呢啲係冇咗支撐嘅。咁咧，如果呢啲板材咧用咗一啲舉例係一啲蔗渣板啊，諸如此類一啲好劣質嘅板材咧，其實咧佢嘅承重能力唔得啊。咁所以咧，如果啲客咧擠咗啲嘢喺度咧，可能擠3個月、半年，咁咧其實呢個板咧，我預計就會攣㗎啦。咁所以咧，大家就真係要小心，唔好去揀啲太過劣質嘅家私啦。咁啊嚟到呢一個位置咧，其實咧大家見到一個好大組櫃啦。咁呢一組櫃咧，其實咧就係我哋5月29號會送去會展㗎啦。咁啊擺展覽嘅。咁咧其實咧啱啱講起啦，就係話點解有啲家私嘅公司啦，會可以做到一啲好平嘅價錢啦。咁其實咧佢哋有兩個因素你必須要知道嘅。其中一個因素咧就係一啲運輸嘅成本啦。因為佢哋採用呢一個方法咧，佢哋會點樣做咧？就係一啲叫做集運嘅方式。咁呢個集運嘅方式咧，其實咧佢哋就會令到嗰件家私咧容易有撞花撞崩嘅機會咧會增加咗嘅。因為佢哋呢件家私上完去架車嗰度咧，去到香港啦，就會轉另外一架車。咁另外一架車之後咧，再送去單位嘅。咁我哋咧就唔會㗎啦，直車直接送到去個裝修單位。咁樣咧，令到嗰件家私咧減少嗰個撞花撞崩嘅風險啦。咁啊，第二個 point 咧，咁就係一啲 design 嘅問題啦。咁因為平價公司咧，其實咧因為佢要控制成本啦，咁所以咧導致咧佢其實得 A 餐、B 餐、C 餐揀。咁咧個客唔啱都冇辦法㗎啦。咁但係我哋咧就唔係嘅，我哋嘅理念咧就係因為個客咧揾咗我哋去裝修啦。
咁對我哋有信心，我哋亦都要做一啲最好嘅嘢俾佢啦。咁所以咧，我哋咧都係好客製化嘅嗰個 design 咧。咁如果咧大家啦喺5月29號想過嚟探下我哋，或者想參觀呢一個成個展覽，咁咧大家都可以問下我哋啦。咁我哋有少量嘅門票都預留咗送俾大家嘅。咁啊，但係大家記得揾我哋，點解咧？因為嗰幾日嘅展覽咧，我哋會有啲 promotion 會做得好誇張嘅。咁啊，希望大家搶得到呢啲優惠啦。咁啊，如果未訂閱我哋嘅，麻煩大家啦，訂閱我哋啦。咁啊，下條片再見啦，拜拜。